與成功有約兒童繪本版，培養7個好習慣。第2個故事，我想要一個昆蟲收集箱。小熊古柏經過嘟嘟玩具店的時候，看到櫥窗裏擺放咗一個特價200元嘅昆蟲收集箱。哇！我一直想要一個昆蟲收集箱，但係咁多錢，我要計劃下點樣先可以賺到200蚊啊！古柏返到屋企之後就寫咗一張清單。呢個時候，跳跳兔啱啱經過喎。喂，古柏，咩嚟㗎？我喺度寫低緊我想做嘅事啊！哇，我可唔可以加入啊？冇問題啊！我有個諗法啊，不如我哋賣檸檬水啊！依家天氣咁熱，大家都一定會想飲杯涼浸浸嘅飲料㗎。古柏咁講。下午，古柏同跳跳兔就開始搭起佢哋賣檸檬水嘅檔攤啦。松鼠山米同妹妹蘇菲係最早去到攤子前面嘅人。山米話：檸檬水啊，我要買一杯。蘇菲話：我又要一杯啊！今日嘅天氣真係好似熱到個鍋爐咁啊！古柏同跳跳兔互看一眼。我唔係好明你講乜嘢喎？跳跳兔話。蘇菲話：我嘅意思即係好熱，天氣好熱啊！跟住臭油莉莉同跟屁蟲愛莉都嚟到攤子前面啦。我要幫愛莉買一杯檸檬水，我自己要買2杯，然後愛莉同我要去我屋企嗰度玩着色遊戲啊，係咪呀愛莉？莉莉講。冇錯啊！幾個小時之後，古柏同跳跳兔就賣晒佢哋啲檸檬水啦。佢哋總共賺咗1100蚊啊！哇！依家我哋有好多錢啊！古柏高興咁話：等我哋平分呢啲錢啦。嗱，呢度550係你嘅，剩低550係我嘅。太好啦！我知道依家要去邊度使晒啲錢啦！跳跳兔話，然後呢，就一溜煙咁跑咗去嘟嘟玩具店啦。跳跳兔呢，就買咗2條糖果棒同埋泡泡糖，仲有1袋爆米花。佢一下子就將呢啲東西食晒。跟住佢就買咗一個平平地嘅 Yo-Yo， 玩咗3次就爛咗啦。然後佢買咗一支水槍，點知喺返屋企嘅途中竟然整唔見咗喎。呢段時間，古柏就返到屋企睇下自己寫低嘅清單。佢首先將50蚊放到個罐入邊存起佢，跟住佢就去嘟嘟玩具店啦，用200蚊買咗昆蟲收集箱。然後佢用100蚊買咗一面鏡子，作為俾屁蟲愛莉嘅生日禮物。返屋企嘅時候，佢用50蚊向潘妮嘅披薩店買咗一塊蜂蜜口味嘅披薩。佢仲有150蚊可以攞嚟睇電影啊！當古柏行到去街上嘅時候，跳跳兔追咗上嚟。喂，古柏，你要去邊啊？跳跳兔問。我要去睇電影啊！跳跳兔一邊嘆氣一邊話。我都希望可以去啊，但係我啲錢使晒啦。吓，你啲錢使咗向邊度啊？古柏問。用咗好多地方啊，嗰啲錢就好似空氣咁唔見晒咯。你應該事先計劃下，好似我咁就可以買到我清單上面所有嘅嘢啦。跳跳兔嘅耳仔響耷咗落嚟，沮喪咁話。我諗我搞錯咗啦。古柏安慰佢話：唔緊要啦，下次你就知點做噶啦。啊，你真係聰明啊！祝你睇戲睇得開心啲啦。跳跳兔咁講。你可以同我一齊睇喎，我有150蚊，夠我哋2個一齊睇一套50蚊嘅電影喎。古柏大方咁邀請跳跳兔去睇電影。依家上映緊巨怪蜘蛛大戰外星毛球啊！行啦，我哋一齊去睇啦。故事就嚟到呢度。呢個故事係講咩嘅呢？古柏嘅計劃係乜嘢啊？佢係咪預先計劃好咗點樣賺呢啲錢？然之後佢真係成功賺咗啲錢之後，
佢又點樣使用佢啲錢呢？佢嘅好朋友跳跳兔又係點啊？佢得到啲錢之後又點樣運用呢？你覺得古柏同跳跳兔邊個花錢嘅方法正確啲？